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 Day 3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會搭呢個船咧去嗰個紅酒博物館嘅，就叫做 La Cité du Fond。咁咧因為咧個船咧係包埋喺個 City Pass 裏邊噶啦，咁我就想試搭一次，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搭個船去先啦。Let's go！咁呢架船咧都係喺 City Pass 度包埋嘅，而我都覺得幾值得搭，因為咧佢都會經過沿途好多唔同播都嘅景點嘅，就例如呢條橋啦，咁同埋都可以到達到紅酒博物館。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搭架船啦。喺呢一度出嚟啦，呢個白色嘅橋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博物館啦。咁我而家咧就入去啦。咁咧用 City Pass 咧喺中午12點之前入去咧就唔使錢嘅，如果過咗中午12點之後咧就要俾5歐羅啦。咁入到嚟售票處呢度呢，你只需要 show 張 City Pass 俾佢睇，佢就會俾一張免費嘅入場票你噶啦。咁你攞住呢張入場票呢，就可以遊覽呢一個紅酒博物館啦。咁我哋就攞咗個地圖啦，咁而家呢，就沿住呢條樓梯行上去啦。咁呢，喺入場嘅時候呢，就可以攞一嚿咁嘅嘢啦，咁同埋攞一個 headphone 呢，咁就可以帶住去聽噶啦。咁呢，就去到一啲站嘅時候呢，就嘟啦，咁佢就會可以導航俾你聽㗎，咁就可以揀中文或者英文或者係中意聽其他語言都得嘅。咁咧就喺呢度嘟一嘟啦，咁咧就會喺呢度可以聽㗎啦。咁同埋就係睇住呢個 screen。喺呢一個紅酒博物館咧，其實就有好多資訊可以俾你聽嘅。咁不過咧聽晒咧就都要成日嘅，亦都可以花時間。咁所以咧就大家可以揀中意嘅嚟聽。咁呢一個展館呢，入邊全部都係講一啲紅酒嘅歷史嘅。咁呢一度就係一啲紅酒嘅概覽啦。咁遲啲再行嗰邊呢，就有其他地方啦。有啲就會有展品啦，咁你就可以睇啦。咁行到上嚟呢，又有第二個嘅空間可以去睇唔同嘅嘢㗎啦，真係非常之大嘅。聽晒每一個，我諗都應該需要多過1日嘅時間啦。咁咧有呢啲窿嘅咧就可以聞嘅，咁大家就伸入鼻落去啦，之後撳個掣咧，咁佢就會噴啲氣味出嚟㗎啦。咁應該就係書嘅氣味啊。咁就係佢用一個類似釀酒嘅一個酒莊嗰啲瓶啦，咁就入住佢啦。咁之後就可以喺呢度聞翻。咁咧就唔係每一個都好聞嘅，咁所以如果咧大家唔想聞啲咁強烈嘅氣味嘅話咧，咁就係啦，就揀一啲嚟試下啦。嗰陣味咧其實咧就係擺咗喺呢啲咁嘅存酒嘅氣嗰度咁多年嘅氣味嚟嘅。咁當然唔係真啦，不過佢就模擬嗰一種嘅氣味啊。喺呢個博物館入邊咧，佢仲有一啲影像嘅活動嘅。咁不過當然係講法文㗎啦，咁我哋就一句都聽唔明。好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個入口嗰度出翻嚟㗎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行翻樓梯啦，就落去地下，咁就搭 lift 上7樓咧，就有個免費嘅提子汁或者係紅酒可以品嚐一下嘅。好啦，咁我哋咧就上到嚟最高嘅8樓啦。咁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個風景係非常之靚嘅，因為我哋而家就喺呢個紅酒博物館最高嗰層啦。咁就可以攞呢一張飛啦，咁就可以入去咧試一杯紅酒嘅。咁過咗18歲咧就可以攞一杯酒啦，又免費嘅。咁你就可以自己揀一個啦，喺嗰日嘅 selection 當中。咁如果未過18歲，就好似我咁咧，就有杯提子汁啦。咁呢個提子汁咧，嗰啲提子咧就係攞嚟釀酒用嘅，咁所以都係格外嘅好味嘅。同埋咧就可以出嚟呢度啦，就望住一個風景去飲呢一杯嘅提子汁或者係紅酒嘅。臨走之前咧，就可以去埋呢一間嘅禮品店睇下啦。咁呢度賣嘅嘢咧，全部都係關於酒嘅。好啦，去完呢個紅酒博物館呢，我哋而家就嚟到呢一個橋啦。咁呢個橋個名咧好長嘅，都唔記得咗啦。咁就喺呢度後製打翻落去啦。咁咧，我哋而家就會行過去呢條橋啦。呢條咧就係比較modern 少少嘅一條橋嚟嘅。咁如果有大船經過嘅時候咧，咁橋中間咧就會升起嘅。咁所以咧就由嗰4碌棍支撐住嚇，咁就會升起嘅。咁
咁喺條橋上邊咧就可以望到我哋頭先去嘅紅酒博物館，就係La Cité du Fond啦。咁咧喺呢度影翻過去咧，就可以影到佢嘅全貌啦。因為你企喺佢下邊咧，基本上係影唔到佢嘅，因為佢都幾大嘅。咁稍為有個圓咕碌突出嚟嗰度咧，就係個博物館嗰層啦。博物館係得一層嘅啫，其他咧就係餐廳啊，或者係一啲工作人員先入得去嘅。去完紅酒博物館之後咧，我哋咧就想去食一餐正宗嘅法國菜嘅。畢竟嚟到法國，其實都冇理由唔食呢個咁出名嘅法國菜噶嘛。但係當我哋行到一間餐廳門口之後，再行埋入去嘅時候，再睇埋個 menu 嘅時候，就察覺到頂啊，根本都唔係食法國菜嘅，原來係食西班牙菜嘅餐廳嚟嘅。今次真係揾錯餐廳啦。不過唔緊要啦，都冇得翻轉頭噶啦。咁我哋咧就入咗嚟呢度坐低啦，之後就嚟咗一杯好奇怪嘅綠色嘢飲啊！佢似係咧染咗色嘅汽水嚟嘅。除咗唔係我哋想食嘅法國菜之外咧，其實佢呢間餐廳都 OK 嘅，即係佢嘅服務唔會算太差啦。佢呢個海鮮拼盤嘅擺盤咧都算好靚嘅。主餐咧我就嗌咗呢一個牛扒配薯條啦。佢嗰啲薯條咧都係炸得幾好味嘅，不過咧就係塊牛扒韌咗少少。總括而言咧都唔錯嘅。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食完飯啦，咁我哋就嚟到咗呢個咧，去到波爾多一定要睇嘅景點，就係呢個 Plaque du Parlement 同埋呢一個嘅水鏡 Marais des Eaux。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波爾多最主要嘅景色啦。咁呢一個水鏡嘅原理咧，其實就係咧每15分鐘咧就會噴一次水啦。之後咧，嗰啲水咧就會慢慢流翻落去噶啦。咁流翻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流咗一陣好薄嘅水喺水面嗰度。咁呢一陣水咧就可以好清楚咁樣倒影到側邊嘅建築物啦。咁相反，佢喺加緊水嘅時候咧，越多水，佢嗰個嘅倒影咧就會越朦嘅。咁睇完個水鏡咧，我哋咧就嚟呢度搭呢個小火車啦。咁就包埋個 City Pass 度嘅。咁咧呢度咧都有個聽筒嘅，咁就可以攞住啦。咁一度個火車度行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聽住佢個導航啦。咁呢一架小火車咧就會帶你穿過波都嘅大街小巷嘅，咁就會去晒好多好出名嘅景點啦。咁咧其實有啲景點咧，我哋自己咧都去過或者睇過噶啦。咁有一啲咧就係坐呢個小火車先去到嘅啫。咁我係特別中意咧喺如果畫面睇到上邊小火車穿過呢啲波都嘅舊街嘅時候嘅景色嘅。就相比行喺馬路嘅時候咧，其實就好嘈啦，同埋風景咧就冇咁靚啦。呢架小火車咧就係會行一個圈嘅，所以你起點同終點嘅位置咧會係一樣嘅。咁大家要記住，小火車咧係要另外 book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去到當地先買 City Pass 嘅話咧，就可以喺買 City Pass 嘅時候一齊 book 埋呢一個小火車。搭完呢一個小火車喺呢一個黃昏下嘅波都影幾張相之後咧，我哋就翻返去水鏡睇呢一個水鏡嘅夜景啦。呢個呢，就係水鏡夜晚嘅景色啦，真實睇其實係冇相機影出嚟咁靚嘅，唔知點解。咁同埋都可以望到波爾多嘅夜晚景色嘅。咁呢條呢，就係皮埃爾橋，係啦。咁呢個就大約係個夜景啦。咁我哋咧就睇完水鏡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去架船度啦。咁因為咧我哋想用埋張 City Pass 去搭呢一個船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會搭去一個目的地咧，就會睇嗰條我哋今朝見到四碌柱嗰條橋嘅。咁夜晚就會着燈啦，應該靚啲嘅。嗰條咧就係皮埃爾橋，咁我哋而家咧就向緊第二個方向咧去睇，上面稍為有藍色燈嗰度係啦，就係我哋會去嘅目的地啦。船內部嘅情況咧就係咁嘅，因為夜晚咧就冇乜人搭啦，呢個係尾班船嚟噶啦，咁我哋就好似包船咁，得其中一家人啫，同埋我哋喺架船咧就望到遠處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就係四碌柱嗰條橋啦。咁而家因為夜晚啦，所以就着咗燈。我哋而家咧就落咗船啦，咁因為咧嗰個船咧就唔會停La Cité du Fond嘅，咁即係我哋條橋最近嘅嗰個站啦，咁佢就會直接開去一個好遠嘅站，咁所以而家就停一個近啲嘅站咧，就要自己行過去啦。咁呢度咧沿住海邊，唔係沿住呢條河邊行咧，都可以見到嗰條橋嘅。嗰條就係我哋想睇嘅橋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個河邊行啦。咁咧呢條就係嗰條橋啦。咁咧，沿住河邊咧都有啲餐廳嘅，咁咧有啲係法國菜啦，有啲就係有其他特色嘅，咁大家都可以去行下。咁如果行到咁上下咧，覺得影夠咧，就可以出翻去，咁咧就會有電車站噶啦。
好啦，轉眼間咧，我哋就翻到嚟呢間嘅超級市場啦。咁今日咧個海鮮檔就開啦，終於到，咁我哋咧就買少少呢個 langoustine 翻去試下。俾我哋揾到呢一個魚生，我哋買一盒翻去試下。因為今晚咧又會自製我哋嘅晚餐啦。琴日個壽司咧啲飯就有啲硬，咁我哋今次試下呢一個壽司三文治，睇下會唔會好啲啊？居然俾我哋揾到白飯喎，仲要係壽司米嚟嘅。咁如果大家想買嘅話咧，就可以買一盒翻去咧，自己整啲餸啦。我哋第一日未有時間行埋下邊嗰層，咁而家就行埋去啦。咁原來啲湯都有咁多嘅選擇喎，呢啲唔係罐頭嚟嘅，咁就係一個盒啦。咁你就可以自己煲翻熱佢飲。咁我哋琴晚嘅南瓜湯就係咁嚟噶啦。咁呢個呢，就有好多唔同各式各樣嘅罐頭。我覺得呢度法國嘅超市好似好過我哋英國嗰邊，嗰啲款式係多好多嘢買啦，同埋好大。唔知係咪因為呢個沿海城市呢，更加係有一啲海鮮檔，咁平時喺英國就見唔到嘅，同埋佢啲海鮮就非常之好味啦，同埋好新鮮嘅。大家千祈唔好以為我哋發咗達，但係呢，喺法國食海鮮呢，真係平英國好多嘅，咁又好味過英國喎，咁冇理由唔食噶嘛，係咪先？咁同埋咧，如果你自己喺超級市場買嘅食材咧，就會更加新鮮。自己翻嚟煮嘅話咧，亦都會平過出街食嘅。咁呢餐咧就當補償我哋今日揾錯餐廳冇食到呢個法國菜啦。咁我哋就自製呢一個嘅法國餐啊，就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啦，有呢個西班牙海鮮炒飯，係啊，都係西班牙嘢，同埋有呢個壽司三文治同埋魚生嘅，仲有湯飲啊，幾豐富。好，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三文魚先。三文魚，睇三文魚好味。有啲咩咁好笑啊？我嚟咁啫嘛。再嚟過一聽。好味。之後咧就試下呢一個壽司三文治，啲紫菜有啲腍，不過啲飯就好過琴日嗰間嘅。跟住就試下呢個海鮮飯。有好多汁啊！啲飯所以就令到佢好豐富個味道。我哋唔識講食評㗎啦，算啦。跟住咧就試下呢一個蝦，好似係叫做 langoustine， 但係唔係好知點搣喎，有啲似瀨尿蝦我覺得。點搣嘅？嗰個賣魚佬話好好味嘅呢個，佢啲肉係有少少開始霉嘅，可能因為已經賣到最後啦。可能個肉質係本身係腍腍地，因為我未食過呢隻咩蝦，個頭就係咁。而家咧就試埋呢一個帶子啊，點啲豉油同瓦沙比先。好新鮮喎帶子，啲好味。但係好似有啲生生地咁樣入邊，可能我哋未煮熟啊。熟啦，絲絲啦。好味。好，今日係咁多，完。下一集我哋將會走出波都，去到法國南岸嘅 Arcachon 嗰度行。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法國嘅岸邊有啲乜嘢好玩嘅話呢，就記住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啦，今條片先嚟到，下條片再見，拜拜。